大家好，係你好，我係盛匯新保基金創辦人李錦寧，今日咧好高興揾到阿 Stephen Sir。喂，hello，超過30年嘅餐飲出牌經驗啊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UFO 餐飲顧問啊，咁我知道咧，即係咪每年你都要做超過100個嘅個案喎，係咁做喎。咁先介紹下自己，今日就講下呢個嘅商鋪餐飲出牌10大知識啊，你要知啊。係，喂，各位好，我係 Stephen 啊。公司咧1989年成立㗎，已經35年㗎啦。咁啊，每年咧幫89年我就係咁，每年咧都幫至少100個牌照咧做一啲轉名啦、申請牌照啦或者裝修嘅。所以咧，我相信呢啲經驗咧一定會幫到大家喺投資餐飲裏面咧可以快人一步。係啊，今日咧好難得啦，咁啊揾到阿 Stephen 嘅時候，一認識阿 Stephen 就即刻，喂，不如大家嚟一個 live 去講一講下，大家都明白啦，間餐廳都難做生意，其實香港各行各業都難做啦，爭住點樣去創新嘅時候，當然啦，一方面裝修又好，出牌又好嘅時候，梗係越慳錢啊，揾啱鋪好重要啦，會。咁而家繼續企咗喺呢個灣仔嘅謝斐道呢度，不如先講下先，阿 Stephen Sir，不如咧趁我哋呢度橫掂企喺呢間鋪前面，等陣入去會坐低傾傾喎，行一行下條街先。好啊，好啊。又講其實餐廳有咩嘅牌照，咩大牌、細牌、外賣牌照、老味牌照，乜牌咩嚟嘅？其實係。喂，其實最主要咧，我哋一般申請牌照咧，就我哋叫做喺食環署叫做普通菜館牌。我係俗稱嘅大牌，就係咩嘢都做得㗎啦，咁跟住就叫做小食牌，俗稱嘅細牌，係啊，咁咧而家咧喺2023年咧就呢個牌照咧已經放寬咗，就基本上係大部分嘅菜種都做得㗎，只唔可以炒，唔可以炸，係啦嗱，阿 Stephen Sir，咁而家啱啱我又企咗喺度啦，我就咁望住呢間同心啊、黃記冰室啊，咁我點知道呢個係大牌定細牌咧？其實第一咧，你可以留意下佢鋪裏邊咧。嗰個橙色嘅標貼係啊，每一間鋪咧都應該要貼一個橙色嘅標貼，裏面會寫明牌照裏邊。第二分別咧就係一般大牌咧都會有一個防火嘅廚房嘅。嗱，阿 Samson 過嚟影影啊，橙色嘅標貼就喺呢度啦，係啦，貼住啱啱好似呢一間嘅鋪頭嘅時候咧，就有個橙色嘅標貼入邊望住，就會寫到明究竟佢係一個普通食肆牌照，冇錯，定係呢個小食嘅食肆牌照，冇錯，或者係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啦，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一頭，但係除咗個標貼以外咧，咁就點？同埋另外就係睇下佢有冇一個廚房，一個封密嘅廚房啦。逢係大牌咧，都需要有一個封密嘅廚房嘅。跟住再加個嗰條水吧啦，咁樣啦。係啊，咁就會分別到佢係大牌定係細牌啦。大牌細牌啦。咁有啲外賣牌照，嗰啲外賣牌照 exactly 個名，嗰啲叫做食物製造廠牌。冇錯啦，全名就係叫做食物製造工場牌照。係。咁呢個就係 take away 外賣嘅，就冇堂食嘅。但係你有時都會見到可能有幾張高台啊、高凳俾人坐咧，咁呢純粹都係方便啲顧客嘅啫，就並不是合規咁俾佢坐喺度做堂食嘅。係啊，嗰啲就即係俗稱嘅外賣牌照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舉個例子，我就咁望過去啦，好似對面有間叫做豪大大雞扒，冇錯。咁嗰個就道理上就唔坐人嘅，唔坐人嘅，就係買走拎走嘅。係就咁拎走，咁個就外賣牌照啦。冇錯啦，冇錯。咁又擰翻過嚟呢邊嘅時候，我睇到呢度。我當啦，又睇到呢個日食，咁呢間嘅餐廳又一望落去，呢個又係一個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啦，就食物製造工廠牌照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啦，下一個問題，咁食物製造，但係好似如果佢係賣燒味啊、賣滷味啊、賣壽司係咩嗰啲有咩？咁咧，其實咧喺牌照裏面咧，仲有好多細分嘅，燒味、滷味仲係要加個批注牌嘅，或者係做日式嘅壽司啊、刺身啊嗰啲咧，同樣都要申請一個批注，要註明佢係做日式嘢嘅。佢食環署咧有唔同嘅要求俾呢啲牌照裏邊嘅。係啊，嗱，咁我用呢間做例子啦，日食呢度嘅時候，嗱，佢純粹賣 bagel 啊、賣啲包啊、賣咖啡，咁就冇乜特別批注嘅。咁但係如果舉個例子，佢而家開始想賣下壽司、賣生蠔。咁你就留意啦，咁點咧？有好多限制嘅，因為生嘅嘢咧係一個高危食物嚟嘅，食環署會比較緊張啲嘅。佢需要咧，第一駐場需要一個高級嘅衛生經理，第二佢必須要將生嘅同埋熟嘅食物咧要分開處理，包括佢嘅雪櫃啦、佢嘅煲啦、佢嘅台面啦、佢儲存食物啦都要分開處理嘅。呢個會比較嚴謹少少嘅。係啊，明白。嗱，咁又再講下。但係如果我睇翻啲牌照咧，就講賣燒味啊、滷味啊，或者係賣冰凍嘅甜品啊、賣雪糕現場製作，又有啲唔同嘅牌嘅喎。係啊，可唔可以解釋多少？冰凍甜點牌，最近亦都有雪糕店都問緊我，點樣去攞冰凍甜點牌？咁其實有兩種方法嘅，一個冰凍甜點牌，一個就叫做
冰凍甜點嘅許可證，係有唔同分別嘅。佢比較要求比較簡單好多嘅。主要咧有洗手盆。就有地台去水，咁就可以處理到㗎啦。但係真個分別就係你係咪現場製作嘅？冇錯冇錯，通常做雪糕嘅多數都係用雪糕機啦，或者係預製好嘅雪糕攞嚟滗啦滗下咁樣啦。咁所以通常就嗰個要求係比較簡單。嗰個就咁純粹滗下滗下就許可證啦。係啦，冇錯。但係你真係現場製作埋個就冰凍甜點工廠牌啦，就工廠牌啦。係啦。咁我又想問下，好似當日食呢一間鋪頭做例子，咁佢而家想擺部機喺度賣軟雪糕啦，或者賣雪糕，咁係咪要攞多個牌許可證？一日又唔使咧，佢本身有個食物製造廠牌。係要嘅，你問得好好啊。係咯，其實咧，通常一個食物製造工場牌咧，如果你想賣軟雪糕嘅話咧，佢需要加多個叫做冰凍甜點牌嘅，即係話一個鋪裏面咧需要有2個牌照嘅，需要有2個牌照。係啊，你要留意呢樣嘢。係啦，有啲時候會忽略咗呢個問題。明白。嗱，又講下啦，唔好幫佢賣廣告咁多先啦，佢唔係我租客啦。咁所以咧，嗱，咁啊豪大大雞扒，咁啊又咁啊望住，咁我假設啦，咁我而家豪大大雞扒，咁我而家喺度，總之，除咗賣雞扒之餘嘅時候咧，總之我想賣軟雪糕啦，咁啊或者我想賣整多個位出嚟係賣雪糕啦，咁嘅時候，咁不，總之就係。基本上佢要攞多個牌照，佢要攞多個冰凍甜點牌，特別同埋佢嗰個雪糕機咧係要得到食環署認可批准嘅一啲嘅型號啊，我哋叫做係咪啊？係啊。嗱，咁我又想問啦，咁如果佢想賣埋酒咧，咁又點樣？佢喺度用 draft beer 食雞扒咁咪幾好啊？嗱，咁樣講又點辦？如果我哋賣酒而坐喺度嘅咧，食物製造工場牌咧係唔容許發酒牌嘅。發酒牌咧只可以頭先所講嘅大牌、細牌。有座位嗰啲先至可以發正式酒牌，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坐喺度就已經知道一定唔係食物製造廠牌啦，係啦，因為坐喺度就唔係外賣啦嘛，係啦。咁嗰啲坐喺度會偷雞嘅啫，係。咁但係雖然我當啦，而家豪大大雞扒，佢如果本身係外賣嘅牌照，佢基本上係攞唔到酒牌啦。冇錯冇錯，唔可以發酒牌嘅。咁你話買一支啤酒咁咪當士多賣啫嘛，一支啤酒賣酒啫嘛，好似士多都唔使攞牌噶啦。咁啊咪冇牽涉咯。但係又舉個例子啦，嗱，咁我又望下對面啦，有一個叫做五穀魚粉啊，五穀魚粉嘅時候啦，咁佢而家我睇到入邊有座位啦，咁佢而家想賣埋啤酒啦，咁就咁可以申請個酒牌啦，可以申請酒牌，可以入紙食環署向酒牌局申請酒牌，呢啲係可以嘅，容許嘅。但係難唔難嘅咧？其實就一般啊，以我哋經驗咧，一般地鋪咧申請酒牌咧係冇乜難度嘅，最主要咧係有個酒牌局有個系統，會唔會有一啲反對嘅聲音嘅啫？通常一般地鋪咧係冇嘅，但係你要上樓上鋪咧就複雜好多噶啦，因為牽涉好多民生嘅問題。係啊，因為我聽講啦，樓上鋪嘅時候就擔心咩咧？一走火警，啲人咧飲到醉晒，連條走火通道都揾唔到嘛，喺條街度你即刻跑落條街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呢啲咧，我哋都唔敢同啲客100%保證佢哋攞到嘅，因為始終牽涉嘅就係太多唔同客觀嘅條件。係啊，地鋪咧就反為係容易啲嘅。嗱，另外Stephen Sir，我成日都聽到一啲叫做麵包牌啊，嗰啲麵包烘焙嘅牌照。係嗱，烘焙牌照就係基本上係食物製造廠牌啊，定係零零舍舍？我開間麵包鋪，究竟我係攞個食物製造廠牌，定有個牌叫做控制麵包餅食店嘅牌照喎？咁係咩牌咧？喺食環署有個例牌咧，叫做烘焙牌照。烘焙牌照真係淨係俾麵包嘅。係啊，以前。我講好以前，即係我30幾年前啦，幫人攞啲麵包鋪咧，佢就真係麵包烘焙牌嘅。係啊。但係咧，佢個牌照上面咧有好多規限嘅，佢真係淨係準你做麵包西餅。係啊，你想吉下魚蛋啊，做下其他甜品啊，都唔可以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而家後期咧，啲人咧都盡量去攞食物製造工場牌照，因為食物製造工場牌照咧可以係包括麵包、西餅、甜點、三文治、篤魚蛋、碗仔翅，即係乜都做得啦，基本上冇錯。所以咧，通常咁講，攞呢個麵包烘焙牌咧，而家咧喺我哋行業上面咧，已經係好少人去攞啦，因為知道個限制咁窄，但係個發牌條件係一樣嘅喎。係咯。咁點解唔攞食物製造工場牌咧？係啦，就係咁樣。阿Stephen，最後一個問題問你，翻去個鋪頭啦。之前嗱，咁舉個例子，我又睇到好多嘅茶餐廳前面咧又擺埋啲麵包喺度嘅喎。係。咁我聽講，咦？如果個茶餐廳純粹一個大牌啦，咁啊前面又整埋啲麵包擺喺度，係咪有另一個牌照咧？又嗱呢個咧就啱啱1年前咧就改咗例㗎啦。以前咧就需要2個牌嘅，一個普通菜館牌即係大牌啦，再加個叫做烘焙牌嘅。係啊。但係而家咧喺1年前咧改咗例啦，一個牌普通菜館牌已經可以包埋
餅、麵包、西餅牌。咁而家咪做餐廳着數好多。係啊，不過佢要規定你有一個獨立一個工場，大概要最細面積規定係120個平方尺。係啦，就可以有個麵包房，就唔需要2個牌照。嗱，咁我再問多少少，我啱啱講起嘅，有啲壽司啊、生蠔啊、雪糕啊、鮮奶呢啲比較高危險嘅食品。有間我當如家開呢間軒尼詩嘅冰廳啦，咁我可唔可以賣壽司咧？我可唔可以賣呢個？因為生蠔，但係要額外加簽咧，係咪啊？係，冇錯。好似頭先我講咧，你係個牌照個法例咧可以容許你做呢樣嘢，但係你要加呢啲批簽咧，你必須裏邊嘅裝置要符合翻食環署嘅要求，同埋有相應嘅高級嘅我叫衛生經理去做一啲嘅衛生嘅管理。係啊，因為佢保障顧客啊嘛。係啊，我哋一路行翻去個鋪頭度一路講啦，因為咧喺個鋪頭入邊仲有10大真係實質嘅例子，我哋講一講下。好啊。難得揾到阿Steven Sir嘅時候，捉住大家了解多啲，有機會大家傾下偈。睇車啊，咁啊，所以變咗咧，大家大概喺度，而家就企咗喺灣仔柯布連道啦。咁啊，呢個天橋底嘅時候就過去會展啦。咁而家就入去呢個嘅謝斐道。今日有間鋪嘅時候，我哋入去睇啦。當然啦，你想租埋呢間鋪，非常之歡迎啦。就講緊75000蚊嘅時候，咁啊，仲要我哋做業主啊，抌50萬俾你添嘛，抌你50萬，佢裝修啊，宣傳推廣，現金唔使還嘅。咁啊，我又唔需要你嘅股份，我目的都係想吸一個靚仔嘅租客啫。但係當然啦，我講緊靚仔租客，咁啊，視乎品牌啦，意思係你明啦。咁啊，好品牌嘅時候，乜都容易傾。咁啊，好着數喎，真係。所以就嗱，咁所以阿Steven Sir，所以而家嘅時候，整體上食肆出牌，好似呢幾年都好似放寬咗啲喎，係咪？感覺上好似快咗。而家都係多咗好多嘅法例啦，都係方便咗營商嘛。因為大家知道營商都咁艱難，咁其實政府咧有啲部門咧，同埋有啲民間嘅組織咧，都唔多唔少咧俾啲壓力政府，咁改善我哋個營商環境，希望咧就令到做餐飲嘅係容易，即係容易做，容易搵到食咁樣咯。明白。咁所以咧，而家就個變咗，而家就同埋咧，我可唔可以又講啊？而家以前嘅時候咧，而家好似暫准牌咧都會快好多喎。開間餐廳以前咧要等出正式牌照啊，要等好耐時間。而家就好似暫准係點啊？而家嗰個我哋叫做申請臨時牌啦，由你入表格啦去申請牌照，大概喺6個星期至8個星期咧就會得到一個叫臨時牌，係呢個暫准牌啦，為期係6個月嘅。咁喺呢6個月裏面咧，佢俾時間你咧去完成晒正式嘅牌照，係啊，咁樣咯。嗱，咁我而家翻嚟呢個鋪頭呢度啦，咁而家就企咗喺呢個灣仔嘅謝斐道130號至146號啦，地下嘅2號鋪。呢間鋪咧，我哋係業主嚟嘅，咁我哋而家就招租大概75000蚊度啦，有下講嘅 ，OK 嘅。咁兼我哋啊，視乎牌子啦，我哋抌多50萬俾你嘅時候做生意啊，裝修宣傳推廣一樣嘢。咁嗱，但臨暫我當假設Steven Sir問啦。當呢間鋪頭啦，當我今日啱啦，我租咗落嚟啦，咁租咗落嚟啦，生財工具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咁啊，總之我想做生意啦，咁點辦啊？即刻申請個暫准牌。嗱，咁我諗要提一提啦，嗱，我哋入嚟嘅時候都見到，好似已經係裝修好晒啦，已經好似隨時可以營業啦。咁但係第一，我哋租一間鋪，無論呢間鋪好啦，或者其他鋪都好啦，第一你要留意就係佢個牌照究竟佢係有冇而家仍然係咪有效嘅先？點樣知道佢有冇有效嘅咧？第一，佢有冇貼膜？我先講冇橙色貼紙啦。咁好多時候可能人哋上手都搣走咗，你唔知啊。其實喺食環署嘅網頁裏面咧，係可以查到㗎。你只要打呢個地址裏面咧，佢就會顯示到呢度有冇牌照㗎啦。咁如果佢仍然係持有牌照嘅，咁你租嘅時候你就要留意，因為食環署要註銷舊嘅牌照先至准許新嘅牌照申請嘅。咁對一個租客嚟講，佢申請嗰個食牌咧嘅時間咧，我剛剛講完係6個星期至8個星期啊嘛。但係如果有舊牌孭咗喺度咧，就最少要加多4個星期。但係轉落嚟俾你唔得唔得咧？係啦，如果轉牌又點咧？轉牌可以嘅，轉牌最好啦，你就可以仲簡單。但係第一，轉牌必須第一要揾到舊牌主，舊牌主肯出現，肯上食環署簽名，第一做呢樣嘢。第二就係當然要揾一啲有牌嘅經驗，好似我哋咁樣啦，要有一支我哋簽一叫做 UBW， 叫做冇僭建證明，咁就做一個轉面。UBW 就係 Unauthorized Building Works。冇錯啦，冇僭建證明，咁咧就可以做轉名。咁呢個咧就最簡單嘅，亦都係最快最有效嘅方法。咁呢個就係指你揾到舊牌主，舊牌主又願意頂手俾你。係啊，咁你揾到個舊牌主啦。係啦，但係好多時你知啦，有時舊牌主生意麻麻啲，可能人間蒸發咗啦嘛。係啊，可能同業主又鬧不歡啊，或者係拖租啊等等好多問題會現㗎。
係啊，明白。好嗱，就住呢間鋪頭 ，Stephen Sir 又問你有10大問題咯。其實第一條咧，你已經開始答咗噶啦。就基本上要留意嘅。咁假設咧，你想租呢一間嘅鋪頭，頂手呢間嘅鋪頭，點都好啦。第一樣要留意嘅就係有冇食牌嘅生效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先講先啦。咁同埋，喂，咁你租呢個鋪嘅時候，當然你考慮埋你自己做咩生意啦。咁你頭先你見到呢度似一個人做魚蛋粉麵嘅。咁同埋咧，頭先我就會睇過咧，佢係冇一個蜂蜜嘅廚房嘅。行。咁即係話呢個咧係一個小食牌嘅類別嚟嘅。係呢度。咁你如果係租呢個場嘅話咧，你就係要配合你係做小食牌嘅。如果你想做大牌咧，咁就要牽涉就其他裝修改建啦，同埋申請啦。又要再其他申請，所以你租鋪嘅時候就要留意，即係現有嘅裝修嘅時候，你就要留意究竟呢個裝修是否合適你經營你嗰個生意啊。所以咧，首先就睇下有冇現有嘅食牌，即係上去食環署個網站，冇錯，就即刻 check 到佢個食牌係咪生效啦。冇錯，有嘅轉過嚟最容易啦。係，但係如果你又揾唔到上手嘅話咧，你要取消佢個牌咧，就搞多4個禮拜嘅時間。係啊，加多4個禮拜。係啊，咁但係如果由零開始再去申請又點辦啊？由零開始申請咪？如果假設呢個鋪嘅裝置都完全合你嘅心意嘅話，我哋按翻呢個現場嘅環境，咪製作圖紙咯，填申請表入食環署申請咯。咁我幾時可以開業做生意咧？正如頭先咁講咯，入申請起計，正常佢已經冇舊牌孭喺身嘅話咧，就6個禮拜至8個禮拜就攞到臨時牌啦。咁亦都好現實嘅，我哋講翻呢個係法例嘅規定啦，但係好現實，各位投資者。租咗個鋪會唔會等2個月先開鋪咧？梗唔會啦。大家知道個租金貼張紅紙咯，簡單都幾萬蚊啦，係嘛？咁你一定係用各樣各方法試業啊等等啦，大家都想做生意，盡量快揾真錢啦咁樣。咁食環署點樣處理咧？咁就睇下你有冇問題啦。咁講真都 OK 嘅，香港政府嘅時候都係想大家揾到食嘅。係啦。所以點解係咪？所以我發覺留意到就係好多餐廳點解咧？佢啱啱開始租，即係啱啱我估咧，可能牌照都仲搞緊。係啊。咁啊門口招牌貼張紅紙喺度啦，未開張啊嘛。係。就係門口又貼張試業中啊嘛。係。咁人客冇所謂，總之有嘢食就掂啦。係啊，同埋好多時候我哋啲客都係㗎，你千祈唔好送花籃過嚟啊！我哋未開始做生意啊，你唔好搞到我哋個門面太過誇張啊咁樣，費事招惹是非。係啊，費事招惹是非啦。咁但係總之當然啦，跟足法例咧好重要嘅。咁但係同人哋法例同埋你即係自己做生意嘅時候咧，咁但係有啲權衡啦，自己權衡啦，大家都揾食啫。嗱，第二個問題嘅時候就話，你要睇下有冇僭建嘅閣樓啊，封咗天井啊，門口有冇擴建啊？記得要喺屋宇署嗰度查到，點解？可唔可以解釋？嗱，咁嘅通常我哋睇呢間有冇鋪頭？係啊，通常我哋如果去一間鋪度咧咩，我哋呢行嘅都係一個經驗就係。會向屋宇署咧去查冊嘅，查冊就睇個建築圖，即係 Bravo 啦，係啦，查冊有建築查冊睇下個建築圖同現場環境咧有冇唔符合啦，特別係有呢啲咁嘅比較耐啲嘅樓齡嘅樓咧，我哋會擔心佢以前有冇閣樓㗎，有冇一啲上閣樓嘅樓梯係被拆除咗啦，或者閣樓係僭建咗出嚟啦。咁好多時候舊鋪咧，你會留意到呢啲好多時候，如果有閣樓嘅話咧，前面係吉嘅，後面有閣樓嘅。但係咧，特別啲舊鋪咧，而家好多時候呢度都填滿埋佢嘅，咁呢個已經係一個死症嚟㗎啦。咁如果我當然唔係話呢個鋪啊，似出邊啲舊舊啲個鋪。嗱，可能因為填滿嘅時候，點解咧？分分鐘係樓上就係填滿咗啊，又住咗個人喺度啊。嗰啲就真係死症嚟㗎啦，嗰啲就真係千祈唔好鬥。同埋我試過咧，就係話要睇翻屋宇署個圖咧，就係咧有時咧個餐廳臨到出牌嗰刻咧條橫梁啊，嗰條震啊俾人拆咗，係啊，知道。咁呢好嚴重啦。咁呢個就大鑊啦，咁要起翻出嚟搞半年啦，係啊，呢啲死症嚟㗎，呢啲基本上對一啲普遍嘅投資者嚟講咧，一個係好頭痛嘅事嚟㗎。係啊，咁所以變咗你真係租間鋪嘅時候，你諗住搞間餐廳，講真有幾多人真係識得 check 條橫？係啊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咁講。都係要揾翻啲專業人士咧，去幫你守住一個門口，否則唔係咧，你花幾萬蚊幫你守住個門口，如果唔係咧，到頭來你可能花幾十萬都搞掂唔到嗰個生意。所以變咗咁變咗 Stephen Sir，你建議都係人哋租餐廳又好，頂手一間餐廳，最好之前都揾個專業人士，好似 Stephen Sir 你咁啦，冇錯，睇睇先，冇錯。咁當然我又想問，咁你收唔收費咧？咁你收咩費？你都要賺錢㗎。嗱，其實我哋一般咧，
只要老友介紹嘅話咧，你話李根興介紹 ，Elwin Lee 介紹，即刻免費幫佢睇鋪嘅。如果否則唔係咧，我哋通常咧，我哋出一次差咧都收1000蚊嘅。唔係啦，即係都始終都係要時間啊嘛，要時間要俾意見啊，咁都係要一啲成本嘅。所以大家記住揾阿 Steven Sir 嘅時候 WhatsApp 佢啦，68246025嘅時候，記住話李根興介紹佢話唔收你個即係免出差費啊，係啦，免睇鋪費係。咁嗱，呢度但係你仲有講喎嗱，睇下天井啊，門口擴咩叫門口擴？我睇下門口擴建啦，特別咧呢啲鋪咧，你留意咧，好多時候咧，個地面咧總會咧伸出10寸8寸嘅，好多時候啲鋪。咁咧而家食環署咧、屋宇署咧就好嚴謹規定，就唔可以有1寸伸出嚟都唔可以嘅。咁我哋留意下啦，你隔離鋪呢度突咗出嚟，呢度突咗出嚟至少10寸以上。係啊，嗱我睇睇呢間鋪，呢間鋪係擺好標準嘅出牌鋪啦，呢個咧係縮咗入去嘅，咁呢個就叫標準啦。隔離嗰啲突咗10寸出嚟咧，食環屋宇署咧就已經唔收噶啦，一定要你駁翻入去嘅。咁呢個鋪咧就叫做合格啦。明白嗱，咁所以變咗嗱，好似呢度咁樣咧。假設如果你側邊開間車房啊，開間髮廊唔使出牌咁，係冇錯。但係只要你開一啲真係要做出牌嘅行業嘅時候，開間補習社啊，你開間老人院啊，你開間呢個食肆嘅時候咧，咁啊即刻突咗出嚟，你要縮翻入去啦。冇錯，呢個就唔可以，即係個前面唔可以擴建出嚟嘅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你就預咗你個營業個空間就會減少咗啦。冇錯。咁所以變咗好多人都真係㗎，有啲鋪頭嘅時候咧，前面係最值錢嘛。係啊，但係佢租個客以為好大啊，一縮上去幾尺咁啊，大件事。係啊，所以呢度又要留意嘅。係啊，明白。嗱，你話封咗天井，咁又點睇封咗天井咧？嗱，天井咧好多時候咧，特別好似呢個鋪，佢嘅呢個鋪都有後門啦。係。咁有後門嘅時候咧，有啲唐樓或者舊樓咧，去後門之後會經咗天井先再出到後巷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天井咧都會被有啲後期有啲人咧就封咗佢，用鐵皮又好，用石屎又好，封咗佢嘅。咁咧有啲用啊，封咗之後又係啊，封咗去擺下雪櫃啊，擺下洗手盆啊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出牌咧係死證嚟㗎，又係一定要你拆走嘅。所以我哋睇鋪嘅時候都要留意呢樣嘢。咁呢個鋪咧都係好冇問題啦，完整嘅。因為呢個鋪一出後門咧就係後巷啦。咁睇到後巷咧都係冇任何僭建啦。因為我哋見過嘅，有啲鋪死證係咩咧？好似後面天井佢就封咗，點解咧？上面多一層啊嘛。係啊。咁但係問題你要拆咗人哋唔得噶嘛，人哋上面住緊人啊嘛。係啦，所以我哋留意下出邊啦，留意好似後巷咁有後巷嘅鋪有咩好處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哋已經講啦，佢擺冷氣散熱啊，做抽氣先風啊，就好方便，就唔會擺晒喺前門啊。而家擺喺前門可能唔夠放，而家擺晒後門咧就冷氣啊、散熱啊，嗰個功能都好好多嘅。同埋咧，我諗餐廳嘅時候咧，你上落貨都唔會喺前門啦，喺後門度上落錯啊，倒下垃圾啊，都方便啲啦。方便啲啦，因為餐廳前面食緊嘢嘅時候，你又前面有菜有肉又濕滴滴咁嘅時候，係啦，又未必一個好事。好嗱，另外啦，第3個問題就話水電夠唔夠啊？咁點知道咩水電夠唔夠咩意思咧？嗱咁樣嘅嗱。我又啱啱見到有個沙井，我不如就講下。又講下呢個沙井嚟㗎，呢個係一個水井嚟嘅。嗱，其實食環署有個規定㗎，呢啲井咧，逢係呢啲井咧，都唔可以喺食物房裏邊嘅，就唔可以做廚房啦，就唔可以喺廚房或者喺食物房裏邊啦。食物房咁呢個咧好標準啦，只要喺一個座位間啊或者個走廊通道啦，就呢個就唔影響嘅。所以我哋睇鋪嘅時候咧，如果地下有呢啲沙井嘅時候，你要特別留意設計嘅時候，千祈唔好設計佢喺廚房或者食物房裏面。係啊，因為有啲都係嘅。點解有時你睇翻啲人004點解廚房明明擺喺後面啊，擺咗前面啊？明明前面個門面應該好闊嘅時候，點樣坐人好啲嘅時候，好多時就因為要避咗個沙井。有啲咁嘅原因啦。係啊。咁頭先講電啦，其實我哋知道一間食肆咧，食肆用電力比較強多啲啦。咁通常我哋建議咧，佢有100或者150 M 以上。即係以呢個以呢個 size 嚟講咧，一定係3上電㗎。以呢個大概600幾700尺嘅受面積啦。呢度就講緊係760尺嘅建築面積，打個7折就使用面積啦。咁大概咧就係100 M 至到150 M 3上啦。咁我哋睇喺佢個 feel 箱啦。係啦，咁點睇？點樣去睇咧？咁我好多時候呢啲小技巧嚟嘅啫。其實咧呢個掣咧，其實就已經寫咗嘅。呢個掣你而家留意，寫住150嘅。150係啦。咁啊，你就即係就算你冇經驗都好啦，咁你有個150掣，咁佢都冇理由係呃你㗎啦，咁肯定係150 M 3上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再仔細啲嘅，呢度可能會貼咗張線路圖啦，有啲餐廳會貼咗張線路圖，會睇埋嗰個嘅線路啊同埋個電量啦。咁但係我初步一睇咧，呢個掣咧就相信咧就已經係都冇乜走雞㗎啦，150 M 3上，所以咧呢個鋪嘅電力咧係
咁但係如果我想話，唔係喎，我想加多啲喎，我想加到400喎，咁得唔得咧？呢個咧就冇話唔得嘅，用錢就得嘅。不過留意，逢係加大電力咧，必須得到大廈嘅管理公司或者立案法團。哇！呢個難搞啦，呢個難搞。簽一張叫做上升總線擁有人同意書，你先至可以順利咁申請。當然啦，成本要計錢嘅，呢啲另外一個講解。係咁批啊！唔好講計錢先，就係一個程序上面你要得到法團或者管理公司係認可你加大電力，簽一張上升總線擁有人同意書俾你，你先至可以做加大電力。啱啊！得啦，當然啦，永遠啲錢咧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。問題係業主立案法團咧，好多時咧好難搞。係呢個就難。冇錯，係嘛？佢都會因為佢哋好簡單，佢哋做少件事就做少件事，或者保障大廈，佢諗好多嘢嘅。同埋咧，好多問題。棟大廈你除咗多啲電咧，樓上可能就少咗電㗎啦嘛。係啦。咁同埋，但係咧，我又聽到咧，可能坊間未必最正統嘅方法咧，就可能喺側邊間鋪拉條電線過嚟啊，喺側邊點樣偷電？呢啲其實就呢啲我叫做灰色地帶啦。咁我哋都當然最好就冇咁做啦。當然，如果係一間鋪電力唔夠，咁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咁特別地鋪咧，咁其實佢可以申請煤氣，或者係石油氣嘅。咁咧。特別地鋪容易方便啲嘅，佢可以申請條煤氣喉，或者自己做個石油氣室，擺兩樽石油氣，咁去協助廚房嘅一啲嘅電熱嘅工具，改用煤氣，改用石油氣，咁佢電力剩餘落嚟，咁佢咪夠咯？呢個係一個方法。啱啊，因為電要嚟做咩？最嘥電嘅係加熱啫嘛。係啦。咁加熱嘅時候，你可以用火喺邊度嚟？咪煤氣或者石油氣咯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就變咗一間鋪頭嘅時候咧，如果可以用到煤氣嘅時候咧，電咧個需求都會降低咗。冇錯，冇錯，冇錯。咁但係咧問題，Stephen Sir，以我所知，都唔係間鋪申請到煤氣嘅喎。冇錯，當然啦。好多鋪咧，佢根本煤氣喉都唔喺側邊。係啊，呢個就真係亦都即係再進深啲嚟講。你睇鋪嘅時候，如果要考慮煤氣喉嘅時候咧，一定要 call 煤氣公司去睇佢附近咧有冇街喉係可以拖到落你個鋪度。如果冇，佢有幾遠拖到過嚟，做嘅時間性亦都係一個問題，要掘街過嚟，咁都係一個成本嚟嘅。當然呢個都要考慮。係啊，咁你哋自己要考慮。不過通常都係唔夠電嗰啲咧，就即係需要啦，就係個煤氣啦。呢個冇錯。嗱，咁另一樣嘢咧，就講起呢個，同埋呢講起水，你知唔知？我以前試過中一個陷阱，唔知 Stephen Sir 你點啊？我以前買過間鋪咧，個廁所咧係假嘅，知唔知點解假咩咧？去水咧係落去呢個雨水渠啊！哦，呢啲犯法㗎。係有經常見到，但係咧嗰陣時我買間鋪落嚟，我都知㗎嘛。咁講真，有個廁所，咁我就係有個廁所㗎啦。我點鬼得閒 check 佢落去邊？真係唔知㗎，真係唔知㗎。係啊。咁但係咧，後來咧，最終搞完一大輪嘢出牌出唔到牌，咁變咗諗住係做食肆嘅，就唔可以變成食肆啦，就其實變成一般嘅零售。咁所以點咗？你真係租間鋪，有時都要諗真啲。喂，究竟呢個廁所堅定流㗎？有冇啲中過呢啲陷阱？呢個都有，我哋都試過。咁後期水務俾人發覺咗，要去改善啦。有好處嘅就係，通常有後巷嘅話咧，佢改善嘅方法都容易啲，因為始終後巷一定多數都有污水井嘅。但係如果你話某啲場合、某啲地理環境係唔容許嘅話咧，咁真係頭痛啦。係啊，呢個真係要視乎個別個案嚟。係啊，所以點解呢啲咧真係大家都要 check 真啲嘅。冇錯冇錯。咁包括好多時啲鋪頭成日咩來去水，來去有個水喉就話有來去水，咁去水咧邊度去啊？啲所以地產經紀你明啦，有時講嘢未必係最清楚啦，會係啊。都而家講開來水去水咧，其實來水嘅問題咧就係佢哋嗰個水壓夠唔夠啦，嗰條水喉夠唔夠大啦？因為你我做餐飲咧，水係好大嘅，有啲餐飲用水量好大嘅，咁個水管夠唔夠大啦？水管使唔使更換啊？係咪老化呢啲都要考慮埋嘅。個水標究竟係4分標啊，定1寸標啊？咁係乜嘢適合咧？你哋都要揾專業人士咧幫你計一計數嘅。總之你唔係好識嘅時候揾阿Stephen Sir啦，電話號碼聯絡喺晒度㗎啦。你話李根興介紹嘅時候就同你免費睇報添嘛，多謝先啦。嗱，咁煤氣通風安裝是否容易？唔係煤氣，冷氣啊，通風是安裝啊，散熱嘅位置啊，呢個排風管道嘅大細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啊？哦，可以啊，因為咧我哋特別係好似地鋪咁啦，多數都係咁啲地鋪係行分體機啦，分體機大家知道咗，可能就會用掛好多散熱機啦。咁頭先都解釋過啦，後巷嗰度咧，佢後巷有個好處就係佢有好大嘅外牆，俾佢掛散熱機啦。咁我哋眼睇得呢度咧都有成6部機啊。咁但係有啲環境咧係冇咁多空間掛散熱嘅，咁呢啲咧就要小心啲，要真係亦都要揾相關有經驗嘅冷氣公司咧幫你處理。同埋一點我哋遇過嘅問題係咩咧？有位掛，
但係個業主立案法團俾你掛，係又或者要收租或者收按金等等好多問題。有好多呢啲嘢㗎，所以咧呢啲又係難搞。嗱，啱啱又講起煤氣喉啊嚇，嗱好似呢間鋪頭，你其實你喺後巷稍微望下都知道，一望有煤氣，係咁所以咧呢度有煤氣嘅，我估咧要伸展埋入間鋪攞煤氣就應該唔難嘅。係啊，你見到有個 T 位啊，係啦，即係好似俾呢個鋪用嘅，咁你真係如果呢個鋪要有其他大嘅發展咧，都係好方便嘅呢個。應該就方便嘅，係啊。咁但係如果舉個例子，你行去後巷成間鋪，你兜個圈嘅時候，煤氣喉又見唔到。煤氣蓋又見唔到，即係附近咧根本冇煤氣道咧，咁啊麻煩啦！你想申請嘅真係要搵煤氣公司睇啦。係啊，咁就難，又要掘路樣嘢，就基本上就伏機嚟啦。好，咁啊啱啱就講起嗰個消防嘅裝置啦，需唔需要花灑頭？可唔可以解釋下咩意思？花灑頭啊？呢間鋪頭啦，我就咁望落去，嗱呢啲叫花灑頭啦，係咪一定要有花灑頭先出到牌啊？定點樣？嗱，如果咁講嘅，喺法例規定嘅就係話。嗰座大廈嘅鋪頭原本係有花灑頭嘅，佢必須要令到個花灑頭個運作正常，同埋合乎消防嘅規定。咁但係有啲情況就係我哋會預見就係一啲舊樓啊、啲唐樓啊、舊樓啊，佢哋係冇花灑頭嘅。咁冇花灑頭嗰啲鋪咧，好多人都問嘅，喂，咁我出唔出到食牌㗎？出唔出到大牌㗎？咁其實咧係容許出到大牌嘅，不過法例規定就係唔可以超過230個平方米，大概我哋叫2500尺左右啦嚇。你個鋪唔好大過2500尺以下咧，你都可以申請到牌，而唔需要有花灑頭嘅。呢個就係法例規定。Am I right to say 係咪 except 樓上如果係一間老人院，樓上係一間幼稚園，就可能會難搞啲咯？會唔會咧？嗱，其實咧喺例書咧就咁寫嘅，但係我哋基本上咧係遇到嘅情況咧係好多時候都放寬嘅。都放寬嘅，冇花灑頭都得，而家係啊，都放寬嘅。前排我都聽過就係有花灑頭咧，樓上咧老人院都冇咁怕，而且但係冇花灑頭咧，樓上老人院佢就會揸得緊好多啦。反為我有經驗就係有啲客咧租咗個鋪，可能租咗個3000尺、4000尺，冇花灑頭，佢為咗要攞牌，佢寧願咧斬咗個1000多尺，總之符合到230個平方米做食牌，嗰1000幾尺做貨倉唔攞牌，咁就可以滿足到法例啦。但係如果你重新再裝新個花灑頭，大廈裝翻個水缸，哇！呢個就大工程啦。咁我哋喺出邊咧，坊間咧見到要搞呢啲5年10年都不得止，係成日聽到啲故事啊，5年10年都搞唔到啊。好啦，另外有啲就叫做小型工程啊，又要起牆啊、起高地台啊、門口招牌啊、去水渠啊、門口玻璃啊、冷氣嘅支架啊、防火閘啊，咁可唔可以解釋咩小項？嗱，咁嘅其實喺屋宇署咧，喺10幾年前咧開始一個小型工程例㗎啦。咁小型工程嘅意思咧就係話，凡係一啲裝修啦，咁特別係食肆啦，因為我哋食肆裝修一定會經過屋宇署㗎嘛，所以我哋所有嘅嘢都要合乎屋宇署嘅要求。咁就話有個小型工程法例啦，咁大概有140幾條嘅，140幾條嘅法例要守嘅。咁特別我哋針對食肆咧，我提幾樣嘢啦，例如喺室內面起牆呢啲室內起牆、起牆身建牆咁呢個已經係屬於小型工程啦。咁例如填高地台，室內填高地台，咁呢個已經係屬於小型工程。甚至乎做坑渠，裏面有一條坑渠，係而家入去呢度啦，係啦，都需要小型工程嘅。明白，都需要小型工程。仲有門面、落地玻璃，呢啲都係屬於小型工程嘅法例。好啦，出邊一個靠牆嘅招牌，咁呢啲都係屬於小型工程嘅法例嘅。明白。咁小型工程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咁其實小型工程咧代表複雜啲定簡單啲咧？簡單啲講，即係話喺工程公司喺去施工前起呢啲嘢，同要有影相、做文件記錄、有圖則，做好之後亦都有相片、有圖則、有文件記錄，入翻俾屋宇署做翻個 reference， 咁都可以噶。所以但係唔係間裝修公司都有小型工程牌喎，所以你揾公司裝修嘅時候，要查詢佢有冇小型工程牌啦。咁我公司咧都有小型工程牌嘅，你可以有時都可以問下我嘅。所以基本上咧，小型工程咧就純粹就唔使話點樣特別審批嘅，你通知翻屋宇署就得啦。純粹係。但係如果唔係小型工程，係大型工程啦，即係嗰啲牽涉到 A&A 嗰啲嘅時候，咁嗰啲就係 alternation and addition 嘅嘢係啦。咁係咁啊點？嗰啲就要揾有牌嘅結構工程師啦，或者建築師啦，做入紙申請啦。通常呢啲咧就係要喺未做之前入紙申請。批准咗你先好動工做，係啦。咁呢個時間咧，可能係3個月，可能係半年，
時間就會長好多。係啦，咁我哋盡量喺食肆根本大家成本租金咁貴嘅時候，唔容許做啲嘢嘅時候，我哋盡量就避免牽涉就 A&A 我哋。係啦，因為舉個例子，你想起個大招牌嘅，咁可能就係呢個 A&A 啦。係啦，又或者舉個例子，本身你入邊棟間鋪原本有個主力柱喺度嘅，你係俾人拆咗，你要起翻，哇！呢個就大型工程啦。呢啲係啊，盡量要避免呢啲嘢嚇，因為成本太高。啱啊，或者就舉個例子，你可能有個閣樓嘅，你想起條樓梯上去閣樓嘅，哇！呢個又大工程啦呢啲嚇。嗱，你講呢個問題咧，我就睇啦。係啦，嗱，原來咧起堂樓梯上閣樓咧，喺小型工程法例生效咗之後咧，呢個咧就歸咗小型工程。哦，而家歸小型工程。係啊，可以。所以咧喺室內起樓梯，因為呢條樓梯我哋叫做定義佢為唔係走火梯，不是走火梯，咁咧屬於小型工程嘅一級。咁相對咧係容易處理咗嘅，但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講開閣樓啦，我哋攞特別係我哋做食牌啦，做餐飲牌啦，閣樓咧通常我哋見到大概10間有8間喺屋宇署查冊翻嚟嘅咧，閣樓都係用作 storage 士多用途，就唔可以做 sitting 啊，又唔可以做廚房啊咁樣，所以你租鋪嘅時候要留意閣樓喺法例上面啊。只可以當係 storage 儲存物件嘅啫，就唔可以做座位間嘅。但係點樣可以將佢變成座位間咧？其實就係冇嘅，係冇可以，因為呢個因為你要改變個用途咧，同埋咧，通常我哋閣樓啊講緊佢嗰個地台個負重啊，都唔夠我哋地下個負重夠嗰個重量嘅，所以一般咧唔好諗呢樣嘢，好難改嘅。除非有啲 case 係咁嘅。樓上有獨立門口出去後巷，出去大堂嘅，即係例如1樓佢出去直接門口出去大堂又合乎走火例嘅，咁呢個就可以有得傾。咁你就可以就係起翻條樓梯上翻去，咁啊嗰度就變咗2個逃生出口啦，咁你就可以能夠可以合法地坐人啦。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嗱，因為好多時咧一牽涉到坐得多人嘅地方咧，食環署啊、屋宇署係要求要有2個逃生出口嘅。係啊，咁係點樣2個逃生出咧？先咩前口門後門又點樣可唔可以？其實咁嘅。喺屋宇署規例咧，如果餐廳少過總人數少過30人咧，咁就1個出口得啦，1個出口得啦。咁我舉個例，以呢個為例啦，佢大概實用面積係500零尺咁講啦，咁我哋計數咧係少過30人嘅。其實呢個咧就係只需要1個出口嘅啫，即係話正門有出口就已經符合規例㗎啦。後門有冇可以別論嘅，可以冇可以有。咁而多過30人咧，就需要2個出口啦。2個出口嘅意思就係。最簡單，我最直接了解就係正門後門咁啊2個出口咯。咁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出邊好多地鋪啦，或者商場嘅鋪啦，好多時候可能冇後門嘅，正門可能好闊嘅，有15、16尺或者有成20尺闊嘅。好多時候我哋會設計到左一邊出口，右一邊出口。原來喺個屋宇署嘅規定裏面咧，2個出口咧最遠嗰點係大過30度咧，就可以容許喺同一個方向做出口。嗱，所以咧舉個例子，好似呢一間嘅鋪頭啦，當咧原來要坐超過30個人，係啦，冇後門嘅。如果冇後門嘅話，最遠嗰點坐人喺嗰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就拉個30度角過嚟就夠啦，就夠啦。因為呢個鋪門面比較窄啦，同埋再加上佢前面做咗呢個咁嘅食物房啦，咁就唔得啦，就唔得啦。係，但係一有後門咧，就肯定30度角啦，咁就可以坐超過30個人。冇錯。所以咧，好多人咧有個誤解就話有後門先出到大牌喎，錯。冇錯，呢個都係好多時候坊間都有啲誤解嘅。係啊，呢個就係一啲嘅誤解。喂，嗱，啱啱又講啦，大牌細牌，而家講起咁呢個係一個細牌啊。而家最近政府好似改咗嚟，大牌細牌咧，好似有啲咩分別啊？個區別就減少咗咯，減少咗嘅。而家其實係應該係2023年，我記錯。2023年咧改咗就係小食牌咧就已經係放寬咗。以前咧有 A、B、甲、乙、丙、丁、戊5、6個類別嘅，就唔可以重複嘅。你問我以前條例戇居嘅，個個都亂咁嚟嘅，做麵唔可以賣飯，一係做麵，一係做粥，一係做西餐，又唔可以撈埋嘅，又唔可以賣飯咁。但係咧，而家已經時代變遷咗噶啦。而家小食牌咧，只不過咧就係容許你煮飯都得嘅。不過咧有幾樣嘢唔做得嘅，唔可以炒，唔可以炸，唔可以堂面做火鍋、燒肉，等等。咁呢啲咧就都係屬於小食牌裏邊嘅。明白。嗱，但係可以蒸、可以燉、可以燜、
可以煎，係啦。但係煎同埋炒其實我真係唔好識分。呢個真係睇呢個點樣定義咧，真係唔識啊！但係起碼有個明火喺度喎，喺度噥聲咁嘅時候，嗰啲就炒爐嗰啲就一定係唔得㗎。咁呢啲好明顯唔得啦。咁或者就係油炸咁啊油炸嘅話就係大排。係啦。咁如果我做開一間漢堡包店炸薯條，唔得，就係擺個炸爐喺度都唔得㗎啦。擺個炸爐都唔得啦。咁啊所以咧就變咗，但係同埋就係你話打邊爐咁擺晒呢個火鍋，咁呢啲啊就又唔得啦咁樣。有個朋友喺度，餐廳老闆嚟嘅。好睇鋪嘅又係，係咪學下？好啊，咁所以咧而家就大牌，因為以前咧細牌就會分咩甲乙丙丁戊啊，唔同類別，而家就冇咗呢回事噶啦，試一隻有疏。係啦。好，再繼續去講下啦。咁有啲小型工程以外嘅時候咧，就講傳菜咧個窗位嘅數目啊、面積係點？大牌咧通常就因為佢係個咩隔火啊嘛，係冇錯隔火牆啦。咁但係細牌就冇呢樣。咁傳菜嘅窗係點？嗱咁講嘅傳菜窗咧呢個名詞咧係喺大牌先會出現嘅，因為大牌咧需要有一個防火廚房嘛。咁防火廚房裏面咧有條好多時候咧，你都會見到咧喺嗰個傳菜窗裏面傳啲餸出嚟嘅。咁嗰個傳菜窗咧，其實喺法例有規定嘅，係0.2米以內，唔可以大過0.2米。不過你可以多過一個。咁你有時會見到啲鋪咧有2個0.2米，係啊，即係係啊，1尺乘2尺嘅咋。好 OK。傳菜窗個窿，但係你可以容許有2個或者3個都得。咁呢個就視乎你個設計上面安排啦。就係0.2米一個嘅傳菜窗。明白。明傳菜窗，但係如果你想做 open kitchen 嘅，就額外有一啲嘅防火嘅要求咯喎。係啦，嗱，通常我哋感覺而家好多cafe 啦，或者係啲餐廳，好多想啦，都甚至乎連中式嘅點心咧，好多時候都想俾顧客睇到佢呢度蒸點心嘅，開放晒嘅。咁喂，咁點樣做嘅咧？其實佢明火嘅喎，咁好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只要就係話裝一個叫做消防裝置，叫 ANSO 啊。ANSO 系統，佢係一個噴粉系統嚟嘅。咁咧，佢就容許咧喺呢啲非防火區裏面咧，係用明火煮食嘅。咁就要投資做一個 ANSO 系統啦。嗱 ANSO 系統咧，但係啱啱咧，阿 Stephen Sir 你又提起火鍋啦。咁我而家假設啦，我而家有個大牌啦，側邊呢個咩冰室啊、茶餐廳都好嘅時候，咁係咪就可以一人一鍋喺度火鍋嘅咧？嗱，做火鍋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啫，就係第一。當然消防裝置會多少少啦，可能滅火筒會多少少啦。第二就係火鍋需要喺座堂食呢個位置加抽氣。如果唔加抽氣咧，佢唔會批你做火鍋嘅，因為大家知道火鍋好多煙，或者燒肉都係啦，燒肉好多煙，所以咧必須要有抽氣，你先至可以滿足到你做火鍋牌嘅。但係又現實地坊間，我睇到好多時佢哋。真係就咁一個卡式爐咁擺到嘅咯喎，咁我嗰啲就其實都唔冇乜牌照喎。你叫做又得唔得咧？啦，有啲餐廳可能係按節期啦，可能凍地俾個遊覽煲啊，或者凍地打邊爐啊咁，佢唔係設計做火鍋嘅，佢俾個 gas 爐擺喺度，用完又攞走嘅。咁其實因為佢唔係一個固定嘅裝置啦，咁喺執法部門裏面佢點樣睇咧？就睇當時嗰個官點睇啦。但係基本上佢都唔會申請啦，因為佢都係流動噶嘛，佢唔係固定噶嘛。或者一年裏面我都係做2個月、3個月嘅呢啲嘅小菜啫嘛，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如果你真係做到好似韓式燒烤咁成個爐咁擺喺度咧啫，咁我冇走雞啦。一定有抽氣啦，冇錯。呢啲就冇走雞啦。咁但係啲坊間又講起，好多人中意話炭燒，但係真係炭燒唔係咁容易喎。炭燒咧嗱，其實坊間咧有人講，但係咧其實喺我哋出牌嘅，我哋自己有班顧問咧，其實我哋都摸索緊嘅，因為亦都有好多限制，都有區別嘅限制，所以今日裏面咧，我唔能夠將好多呢啲資料俾到大家。不過唔容易嘅，總之唔係咁容易搞嘅，唔容易。我哋一班顧問團咧，我哋自己都喺度商量緊點樣同政府傾緊緊。係啊，唔容易啊，所以你諗住想攞個炭燒牌照，基本上就唔使諗。以我所知就好。咁啊，公司持有食牌同埋私人持有食牌有咩分別咧？嗱咁嘅，其實一般咧，任何牌照都好啦。頭先講咩大牌、細牌、食廠牌都好啦。係啊，都持牌人咧可以分兩類嘅，可以係私人，可以係有限公司。私人咧就好簡單，就係一張身份證。香港居民有3粒星嘅就可以啦。第二就係如果你係有限公司嘅，有限公司就要大概都有7份嘅公司文件嘅，要喺公司裏面查冊啦，又開公司會議啦，授權人士簽名啦等等。咁有個程序上面要求文件有唔同嘅。咁多人可能會問一句：喂，咁究竟用人持牌好定公司持牌好咧？咁我就即係我講個故仔俾你聽啦。咁
咁大家而家都見到好多老字號啦，可能都有幾十年嘅品牌嘅字號嘅餐飲集團啦，咁可能啲老闆都年紀大啦，咁都可能身體都唔好啦。咁可能佢哋以前咧好用最簡單方法用人持牌嘅喎，但係好啦，如果到大年紀嘅時候，佢真係有機會真係走咗嘅話，咁點咧？咁原來有限公司持牌嘅好處就係佢係公司持牌嘅，就算個授權人士簽名咧，佢唔見咗失咗蹤都好啦，公司係有權開會再授權另外一個人去簽名嘅，個牌照仍然有效嘅，就唔會跟住嗰個人。而家跟人嘅人持牌，因為個牌照跟人噶嘛，有限公司嘅牌咧係跟有限公司嘅。咁個授權人士簽名咧，係只要經過董事會開會嘅話咧，佢可以隨時更換。但係私人嘅牌照你有時轉名有個問題就係嗰陣時咧舊嘅時間，我唔知幾多十年前咧，可能嗰時出到牌，但係唔代表新嘅嚟佢出到牌啊嘛。咁你私人轉名嘅話咧，就好多時舊嘅牌一轉咧，就可能就未必能夠可以轉到下手啊。更要可能整體上嘅結構上一間鋪都要有所改動。當然啦，我哋頭先講啦，持牌人如果講即係兩支頂手轉名啊，如果個持牌人係有限公司，即係話你想接受一間有限公司嘅轉名俾你咧，你要小心啲，因為可能某個人應承你轉啫，但係有一個間公司佢冇同意嘅話咧，咁就轉唔到咧，你就好大件事啦。所以你必須要問得清楚，即係得到佢哋嘅有限公司確認佢哋能夠將個牌轉名俾你，你先有落筆簽嘢。係啦，所以咧當然啦，最後一點嘅時候，即係有限嘅食牌點樣轉名，就留意翻呢個 UBW。即係話 unauthorized building works 呢個就係冇僭建嘅證明書。冇僭建證明書係由結構工程師去簽署嘅。係啊，就即係嗰啲 authorized person 嗰啲 AP 啦，AP 啦，屋宇署叫 AP 嘅，冇錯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最後阿 Stephen，咁有冇最後嘅忠告？你做咗30幾年啦，每年做成100單嘅時候，即係最後中嘅常見陷阱，大家記住啊！你真係開間餐廳嘅時候，呢樣嘢真係呢樣嘢死得多人啦。即係而家以現成呢個為例啦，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方便嘅做生意嘅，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建議個客，其實好多硬件已經好齊啦，抽氣啊、先鋒啊、冷氣一齊啦。咁其實呢度咧係佔整個裝修額咧差唔多一半嘅，即係100萬咧50萬攞咗去做先鋒、抽氣、冷氣、電嘅水電㗎。而家既然就係呢啲齊晒嘅話咧，其實你可能用好少嘅錢去換下啲台凳啊，牆身咧做少少嘅裝飾 decoration， 少少嘅飾面，按翻自己個品牌嘅嗰個嘅格調，改翻少少，花費好少。但係呢啲咁嘅硬件咧，你全部用得翻咧。你又慳錢又慳到時間，又可以盡快開條生意。嗱，咁不如講下成個投資嘅時候，一間餐廳當1000尺啦，1000尺建築700尺實用咁啦，當打個7折啦。咁通常你憑你經驗要投資幾錢先至能夠可以叫做開到業咧？我哋通常最基本咧就1000蚊一尺，1000蚊尺建築面積，咁就1000尺就預咗抌100萬啦。100萬啦，冇錯啦。呢個係一個最基礎嘅。當然豐儉由人啦，你話再平啲有冇可能咧？唔係話冇可能嘅。你話再貴啲唔係我哋想做高檔少少嘅餐廳都係可以嘅。所以你講過1000蚊每一尺嘅時候咧，就講緊係首先包晒啲基本嘅呢個咩硬件先鋒啊、抽氣啊、水電啊咁樣咯。生財工具啊、台凳啊、豐儉由人啦，就大概啦。總之就大概100萬。你中意好慳錢嘅，去到大概70-80萬、60-70萬，或者花多啲錢嘅150萬、200萬。係冇錯。但係總之基本上就大概1000蚊尺，可以用呢個嘅建築面積咁樣去睇翻啦。會好啦，咁最後嘅時候，最後忠告有冇同大家講翻？我冇嘅。你嘅收費點啊？點啊？你講完一大輪嘢，好啦，你點收錢咯？咁樣講啦，如果喺普通嚟講咧，我哋做食肆牌照嗰個顧問申請咧，喺普遍嚟講咧，我哋都會按住面積啦，按住客人申請嘅牌照嘅類別啦去收費嘅。其實由2萬零蚊咧至到10萬蚊咧係不等嘅。咁呢個真係視乎個別個案啦。咁呢度咧就唔可以提供得好準確俾你。不過你哋有需要嘅，可以揾阿李生啦，或者我哋直接揾你啦。劉生後生留咗個電話啦，68246025啦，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就會好快覆你哋噶啦。係啊，但係所以呢個就係純粹係你哋嘅顧問嘅費用啦，就幾萬蚊到可能10萬蚊咁啦，純粹就係顧問嘅費用。冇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想揾埋你裝修啊、出牌啊，咁就即係我哋通常都有一個一站式嘅收費嘅。頭先我講嘅1000蚊咧，我哋係一站式嘅收費。我哋包括裝修、包括牌照，甚至乎包括埋設計。一站式，只要你交個鋪俾我哋，由0到你開到鋪攞到牌，就係呢個價。由0大概搞幾耐到㗎？當一間咁嘅鋪，我 bare shell 俾你，搞幾耐？通常我哋快嘅45天，耐嘅可能係50天左右。咁好快咯喎！係啊，好快嘅，即係以你咁嘅規格嚟講咧，我講緊 bare shell 喎，bare shell 都係嘅，bare shell 其實你好多大集團咧都係講緊。
裝修期係45至50天嘅啫。係啊，係啊，45至50天，咁所以咧就記住啦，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就揾阿 Steven 啦。係好啦，多謝晒啦，今日講咗各類型嘅牌照唔同嘅地點，同埋就10大呢個嘅商鋪喺餐飲業出牌嘅時候咧，就係要知道。大家記住揾阿 Steven啦，多謝晒先，多謝你，多謝。